Hello，我係 Elvis， 今日同大家示範一個係乾片桂花粉絲蝦煲。你哋冇聽錯，係乾片。乾片係川菜嘅煮法，但係今次我係會用粵菜嘅方式嚟去演繹。今次用咗虎蝦，其實可以用其他蝦，例如花竹蝦或者海中蝦，亦都可以嘅。首先我哋準備啲料頭嚟備用，而家就係切個糖芹，呢個糖芹就係會切粒嘅。切好咗啲糖芹之後呢，就開始會切蝦米。蝦米呢就係預先揾水浸好咗噶啦。切嘅時候慢慢切，然後就可以切個洋葱。洋葱我哋係會切絲嘅。跟住就會切乾葱。乾葱我哋係會攞嚟切片嘅。首先將佢一開二，然後就切片啦。啲乾葱都切好咗之後，就會拍啲蒜蓉，揾把刀俾啲力拍一拍佢，然後再剁一剁佢。蒜蓉都搞掂啦，跟住就係會係到葱嘅。葱我哋係會留翻個尾段，呢個尾段呢，就係會攞埋嚟去撈蝦湯嘅。前邊呢一部分呢，就會攞嚟切葱粒啦。亦都可以唔使太過幼嘅，粗少少都唔怕，會有些少口感。薑我哋就係會攞嚟切片，1至2片就夠噶啦。到最後就係芫茜，芫茜我哋係芫茜尾段都係攞嚟攞蝦湯嘅。然後呢啲芫茜我哋就不需切噶啦，係會摘翻一啲芫茜葉出嚟，到時係最後嘅時候就係攞嚟做裝飾嘅。處理完啲料頭之後呢，我哋開始會負責整啲蝦嘅。我哋首先就要搣咗啲蝦頭，然後呢一個殼位，通常我哋喺廚房咧都係會用刀嚟去片開，但係我係想令到大家都可以方便容易做，就用鉸剪剪開佢個蝦背，然後可以攞佢啲蝦腸出嚟，跟住就褪咗啲殼。如果係要靚仔啲嘅話，就留翻少少蝦味嘅部分喺度。咁啲蝦頭蝦殼有咩用呢？我哋係攞嚟熬蝦湯嘅，我哋就放埋一邊先。咁我哋而家就係處理咗個蝦身先。咁我哋啲蝦身係而家係搣咗殼之後剩翻啲肉啦，我哋就要係去清理佢。我哋係點樣去清理呢？通常我哋都會有幾個步驟嘅，有啲人會揾鹽，有啲人會揾生粉。其實兩樣嘢都冇乜所謂嘅。咁我哋今次就會揾啲生粉嚟去揦佢。點解用啲生粉嚟去揦佢呢？因為生粉呢就會有黏性嘅，令到佢有啲雜質啊、污糟嘢都可以揦晒出嚟。揦勻佢之後呢，就可以放落水度清洗咗佢啦。而家我哋就放落清洗一下。嗱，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就準備定一啲廚房紙嚟去索乾隻蝦，索乾水，將佢索乾晒水之後呢，我哋咧就可以將佢調一調味㗎啦。蝦嘅調味方面咧，我哋要根據佢嘅大細啦。如果係呢一個 size 嘅，係俾少少咁多嘅鹽同糖、胡椒粉已經夠。少少為止幾少咧？嗱，當而家呢一個份量喎，就啲啲咁就 OK 㗎啦，已經。再俾少少糖落去。你要記住，呢一個係一個底味嚟嘅啫。你俾得重係冇意思嘅，係有少少味喺一度，因為跟住我係會再去煮嘅。跟住我哋會再俾少少胡椒粉，不過通常呢啲都會因人而異嘅。如果你中意胡椒重啲，你俾多啲都唔緊要嘅。然後我哋就再俾少少生粉。生粉嘅意思咧，就可以令到佢包住呢隻蝦，到我哋一陣間煎炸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係鎖住呢個蝦嘅肉質，會令到佢比較係爽身啲啦，同埋好食啲嘅。到最後我哋會落埋啲蛋白。俾少少蛋清落去就得㗎啦。落蛋白嘅意思亦都係令到佢可以包勻晒成隻蝦，令到佢會比較係嗰個質感係會滑身啲嘅，同埋你係會做煎炸或者你做拉油嘅時候係會方便咗嘅。我哋而家就會開始處理嗰啲蝦頭蝦殼，就係會攞嚟熬蝦湯嘅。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會燒紅隻鑊啦，然後又會俾少少油，放啲薑、葱同埋芫茜落去爆一爆佢，然後再落埋蝦殼。啲蝦殼就會煎到佢有少少焦香，有少少
微黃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再加800ml，大概800ml嘅清水落去熬蝦湯，然後就係會將佢轉到係中火度嚟去熬20分鐘左右，預大概係可以攞到600ml左右嘅湯就 OK 噶啦。跟住落嚟就係到粉絲啦，我哋就會燒水嚟去將佢吹一出水，然後我哋再攞之前熬落去嘅蝦湯，又攞400ml落嚟，首先係調咗味先，俾少少生抽，俾啲鹹度佢，俾啲糖嚟中和翻佢，然後再俾少少老抽搭一搭色，再落啲粉絲落去浸住佢，然後大概係浸佢20分鐘左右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係會處理啲蝦球嘅，我哋咧就係會將佢用一個半煎炸嘅形式嚟去處理。我哋會燒熱隻鑊，然後落油，將啲蝦逐隻放落去，放嘅時候就閂火，放好咗嘅時候就開始俾翻啲火佢，嚟去慢慢煎香佢。煎大概係60%左右熟已經 OK 噶啦，煎好晒兩面，會煎到金黃嘅時候就倒起去，跟住我哋唔好洗鑊。就開始俾少少油，就炒埋呢一個桂花蛋啦。我哋就落蛋嘅時候就要即刻快炒佢，令到嗰啲蛋可以均勻咁樣去散開啦。炒到佢比較乾身，然後就可以備用噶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差唔多係最後一個步驟噶啦。我哋開始首先將個煲仔燒定咗佢先，嚟去預熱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就會起鑊啦，爆香咗個料頭之後咧，就放埋啲蝦米蓉落去。然後就加翻先前200ml嘅蝦湯進行一個校味，我哋係會俾魚露啦，係會有個鮮味鹹味啦，會俾啲糖和一和佢啦，俾啲蠔油，然後再俾少少老抽，俾啲色佢，可以再俾少少胡椒粉。我哋試啱個味道嘅時候，就落埋啲蝦同埋蛋嚟去煮一煮熟佢先。煮嘅同時，我哋將啲粉絲隔起咗水，然後就開始撈起啲蝦。然後就落粉絲落去乾片嚟去炒佢。我哋乾片嘅時候就會開始嗰個粉絲係會好受水嘅。我哋係要嗰個動作係要好快速嚟去炒佢，而係比較大火嚟去將佢逼乾去，令到佢乾身啲同埋香啲。到炒到差唔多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熄咗火喺度備用。然後就起一個煲仔出嚟，我哋係會落啲洋葱落去，落啲牛油落去。令到佢比較香啲，洋葱攞嚟墊底就係唔會俾啲粉絲黐住佢啦。跟住我哋就會將呢個粉絲落咗底，然後蝦球再上面，揼翻啲芝麻、芫茜，然後就冚蓋，蘸翻些少紹酒，令到佢有呢個增鮮嘅效果。呢個就係乾片桂花粉絲蝦煲，希望大家鍾意。